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肥仔的歌。呢個頻道主要係要分享翻一啲的士司機嘅日常啦，同埋分享翻一啲的士相關消息。咁今日主要就想同大家講下 Uber 呢個問題啦。Uber 咧喺的士司機入面咧，其實都好多人用嘅，但係同一時間亦都有一班人成日都話唔用啦。要反佢啦，要踢佢走啦，因為某程度上你係喐到人哋啲餅啊嘛。咁當然人哋就梗係想你走啦。以前壟斷晒成個香港，依家多隻香爐多隻鬼，正路都想你走嘅。咁但係香港呢個地方係比較奇怪嘅，其實佢可以容納到泥鯭的啦、85折的啦、8折的啦，甚至乎係一啲定食嘅。所謂定食就即係可能假設你機場去你住嘅地方咁啊，200蚊嘅一全包㗎啦，乜都唔理㗎啦，咁啊200蚊嘅啫，佢可以容納到呢啲嘅，但係就偏偏容納唔到 Uber 嘅。點解咧？呢度之後都會講嘅。咁 Uber 嚟香港咧，其實有佢一定嘅優勢嘅。咁始終香港佢一開頭嚟嘅時候冇一個咁完善嘅平台。不論係佢嘅機制上面啦、司機嘅服務態度啦、車種啦，香港係從來未擁有過一種咁樣嘅平台嘅。如果即係你嗌車嗌到一部 Model S 嚟喎，嗰陣時 Model S 嗰陣時啱啱出，講緊60零萬車，咁你嗌到一部咁當年係好豪華嘅車嚟嘅時候，係人都中意嘅喎，真係有邊個唔想試下坐 Model S 啫？嗰陣時，依家你就有機會啦。咁再加上就係的士當年嚟講咧，其實咧個外觀咧就普普通通啦，大家睇慣晒啦。一係就岩岩巉巉就散咁樣啦，又望落去個外觀又唔乾淨啦。但係 Uber 正正就係做晒你哋唔做嘅嘢啦，所有嘢都係靚靚仔仔，淨係外觀都贏你9條街，咁你點同人鬥啫？再加上當年 Uber 咧，其實佢啲司機嘅服務態度係十分之好嘅，直到而家我都唔覺得話特別差。咁當然啦，恕大家有夫知啦。咁恕大家有夫知㗎啦，咁啊冇辦法㗎啦。咁所以咧，都有一紮人咧喺度揀客嘅。咁依家講下佢嘅優點先啦。頭先講過外觀、服務態度，仲有一開頭佢仲俾到各式各樣嘅優惠嚟嘅。仲要有樣嘢就係佢有一樣嘢最好嘅就係佢，你嗌完車之後，基本上都唔使擔心嗌唔到車嘅，直頭你就喺屋企等到架車到或者差唔多到嘅時候，你就落樓，架車係喺你面前等你啦。咁梗係好啦，我直頭唔需要通過任何中間人去揾車，我用個 Apps 撳完就得啦。我喺屋企涼住冷氣等車嘅時候，可能都仲有啲人喺出面曬住嚟截車，呢樣嘢都已經係佢一個好大嘅優勢啦。亦仲有樣嘢就係佢都俾到好多車種客人去選擇，佢無論係豪華定係細車都會有 Uber X、Uber Comfort、Uber XL、Uber XXL， 仲有 Uber Black、Uber Pet、Uber Assist、Uber Taxi， 仲有 Uber Taxi 嘅按標收費。依家我數下都數咗9種出嚟啦。咁仲要佢呢9種入面，佢仲有一啲車型係仲平過依家的士車隊。咁的士車隊個競爭性亦都會大咗啦。咁相對地，再加上佢仲有啲安全功能嘅，即係譬如係 Uber Teens 啊，呢樣嘢都比較新啦。Uber Teens 咧，佢就主要係服務嘅對象係13至17歲嘅青少年。佢入面有嘅功能咧，係可以定位睇到架車去到邊啊，你唔使驚個小朋友唔知去咗邊啦。跟住
你一定要有編曲先至搭到呢一部車，冇編曲咧，咁就即係你上錯車啦咁咯。咁同埋仲有樣嘢就係如果你有屋企人想返屋企，你幫佢嗌車，而你又想知道佢去到邊，確保佢嘅安全嘅時候，你可以 share 個 location 俾佢嘅喎。咁等到雙方都會知道呢度嚇，俾到個安心，大家亦都俾對方知道你去到邊度咯。所以 Uber 就有呢一啲嘅優點啦。的士車隊我相信佢都會有 GPS 呢一樣嘢嘅，但係有冇 Uber 呢個咁實用咧，就真係唔知啦。咁依家講下佢有咩缺點啦。咁其實2014年開始到而家2025年4月，Uber 除咗 Uber Taxi 之外，全部都係唔合法嘅。咁如果喺呢種情況底下，一旦發生任何意外波及到個乘客嘅話，咁其實係冇任何保險可以承擔到嘅。呢一樣嘢我相信大家都聽唔少㗎啦。仲有樣嘢就係佢嘅依家嘅價錢會比起以前就提高咗啦。咁因為通脹啦，優惠都冇咁多㗎啦。而家亦多咗司機揀客做嘅，呢個的而且確，無論係 Uber 定係 Uber Taxi 都好，都多咗好多司機去揀客嚟做嘅。佢哋嘅揀客個手法係點樣呢？一係打電話，一係發信息俾你，問你去邊度，唔啱方向嘅，佢自己取消又好，叫你取消都好，甚至乎乜都唔講，直接走到冇雷公咁遠，搏你自己取消。咁仲有樣嘢就係佢哋會喺一個接載嘅高峰期咧，會將個價錢調高好多嘅，2倍、3倍、4倍都會有。咁就睇下你自己答唔答啦。即係好似，但係咧 Uber Taxi 嘅按標收費咧，正正就係令到佢呢一種我哋叫加成啊，2倍、3倍呢啲嘅時候，呢一樣嘢咧減少咗嘅。因為按標收費嘅時候，咁啊跟標跳，咁即係正價，咁點都平過你2倍、3倍啦。咁所以喺呢啲 peak hour 嘅時候，就會比較多人選擇翻按標收費啦。同埋因為佢嘅司機數目都太多啊，其實對即係相比起個比例嚟講，佢冇一個好明確嘅體系可以去管理到一班司機，咁所以就會令到個服務質素一定係有所下降㗎啦。所以點解會多咗咁多嗰啲揀客做嘅司機咧？都係因為咁樣啫嘛。但係當然啦，佢有一個好完善嘅投訴機制俾你去投訴翻個司機啦。嚴重起上嚟，個司機係停機冇得再玩㗎啦。仲有樣嘢就係呢個都係老生常談㗎啦，啲 Uber 嘅司機好多都係兼職嘅啫，仲要好多都唔熟路，兼且仲會盲目咁樣相信 Uber 嘅地圖，而佢冇利用其他地圖嘅，咁呢一樣嘢就好大件事啦，係會導致到無論係效率又好，定係安全性都會產生一個相當大嘅問題嘅。尤其是係當你盲目相信咗 Uber 個地圖嘅時候，因為 Uber 個地圖係永遠都係會要求你去做一啲唔合法嘅事嘅，例如係 cut 雙白、cut 單白，唔俾掉頭嘅地方叫你掉頭咁樣，咁你盲目相信咗佢咧，罰錢扣分啊事少啊，你撞車係事大啊嘛，呢啲事都會令到人對 Uber 嘅信心下降嘅。仲有樣嘢咧，我覺得都幾多人會發生呢個問題嘅，就係一開頭 set 咗目的地接咗你之後，行到半路先至話：哎呀唔啱啊！我唔係要去嗰個地方啦，我依家轉地方得唔得啊？可以嘅，但係你要自己喺個 app 度改咯。咁但係當中其實好多客人都係唔識點樣改嘅喎。咁呢個時候佢就要慢慢喺度搞下，你都到個目的地啦，佢都仲未搞掂。咁一般呢啲情況我就會停埋一邊咯，叫佢改咗我先至會再行咯。如果唔係，
到時你真係到咗佢新嗰個目的地嘅話，而佢又未改完嘅話，咁其實成件事就好傻仔㗎啦，會變到。仲有樣嘢就係佢好多時咧，無論係客人佢自己嗌車嘅時候個定位，抑或係司機所睇嗰個定位咧，其實都會有多少出入嘅。明明我要喺 A 地點上車，我個人亦都喺 A 地點，點知佢個點就幫你編咗喺 B 地點度。咁而你亦都唔清楚嘅情況底下，你一撳咗咧，咁啊好麻煩㗎啦。咁無論係上落車都好啦，佢呢一個 GPS 個定位咧都係定位得好差嘅，令到個司機同個客人咧成日要玩捉伊人。跟住去到落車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候啲客都話：其實我唔係嚟呢度喎，我喺第二邊落車喎。但係咁，你會唔會兜翻過去咧？有啲司機又好有原則嘅，就叫佢你一定要喺呢度落車㗎啦。如果唔係，你就一係你改地點啦咁樣。有啲好啲嘅咪兜個圈咯。其實如果個圈唔大嘅話，我都會兜一兜嘅。太大嘅我都係叫佢哋喺呢度落車，自己行過去嘅咋。始終個錯嗰個問題唔在於我度啊嘛，我會覺得。咁司機咁樣做都有佢嘅原因同埋合理性啦。跟住嚟到依家講完優點缺點啦，咁其實都係大致上係得咁多嘅啫。如果你哋覺得有啲咩優點缺點我講漏咗嘅，歡迎下面留言，自己再講下，我哋大家一齊討論下。跟住依家不如我又講下，其實 Uber 呢度我哋係點樣出糧㗎啦？佢其實係周薪制，逢星期二出糧。好多人就會問啦，喂，我俾嗰嚿錢，假設我俾200蚊 Uber 嘅，係咪200蚊落晒你袋咧？如果有咁傻咧，咁啊梗係好啦。但係其實 Uber 作為一個平台，佢都要抽水嘅。咁點樣抽咧？以我哋的士為例啦，如果你係用預定價錢嘅，假設張單100蚊，我哋就要回翻10% 俾佢嘅。10% 即係你回10蚊俾佢啦，咁你最後袋到落你袋嘅就只有90蚊嘅啫。仲有樣嘢就係佢所有隧道都係單程收費，並且冇行李費、冇寵物費、乜費物費全部乜都冇，一個價錢包晒。咁有啲司機就唔中意呢啲嘅，所以依家亦都推行咗另一樣嘢，就係按表收費啦。其實以前都有試過嘅，依家又再重新推出過啦。依家就話都仲係試行期間，咁就平台只會抽5% 嘅啫。但係過咗個試行期之後咧，就會抽翻10% 噶啦。咁按表收費咪所有嘢正價咯，又係100蚊標頭嘅，咁你咪俾翻10蚊 Uber 咯。如果5% 嘅你咪俾5蚊咯，10% 你咪俾10蚊咯。就係咁簡單咯。到最後，總之每個禮拜二佢都會計好條數，全部出糧落你度噶啦。咁嚟到最後啦，其實我自己覺得，作為一個的士司機嚟講，如果個行業有壟斷嘅現象咧，我都覺得幾好嘅。咁因為所有人都一定係用你，咁有咩唔好啫？我又揾多啲。但係依家個問題就係在於，你壟斷咗咁多年之後，好多所謂老屎忽都本身亦都唔憂做啦，嗰啲人當正自己先係老闆咁樣，令到個行業個形象就一落千丈。咩黑的啊、亂收錢啊嗰啲，全部乜都齊。咁短又唔做，長又唔做，過海又唔做，咁你就做咩啫？係咪先？咁係人都唔中意你啦。如果唔係 Uber 點會喺香港咁成功咧？咁 Uber 都係睇正你呢一樣嘢先至能夠乘虛而入啦。但係政府係咪完全冇做嘢咧？咁佢又唔係嘅，政府都有做下嘢打擊下啦，捉翻10零步咁樣就當做咗嘢啦。咁你可唔可以話佢冇做嘢咧？又唔得咯。所以就係而家個社會其實都係會逐漸趨向網約車㗎啦，呢個都係無可避免嘅現象嚟㗎啦。
記住我係網約車喎，唔係傳統打電話嗰啲約車喎，係網約車喎。而 Uber 正正就係喺2014年入嚟呢香港呢個市場，食正咗呢條水，依家就賺到盆滿缽滿啦。咁到最後啦，真係最後啦，客人點樣去選擇用咩交通工具，用咩平台去叫車都好，呢個都係佢哋嘅選擇，佢哋都要自己承擔返一定嘅風險。呢個係我哋冇辦法去同佢做任何選擇，亦都冇權利去干預佢去做呢啲選擇嘅。而的士同埋網約車，我覺得最後係絕對係會並存嘅，唔會話是但一方做晒嘅，冇可能嘅。但係至於要點樣做，就真係要睇返政府點樣去規範私家車，去做呢一個行業啦。即係可能你會唔會發牌啊？定係又要考啲咩嘢，去上啲咩堂之後你先至可以出嚟做啊？咁個保險嗰啲又點樣計啊？嗰啲全部都要等政府去搞㗎啦。呢啲我哋就冇辦法㗎啦。而家嚟講，其實我哋自己的士業界司機做好自己啦，提供返優質服務，做好自己本分。咁我相信的士業界呢個咁差嘅形象，隨住時間嘅流逝，都會慢慢越變越好嘅。係啦，今日就係咁多啦。記得 CLS comment like share， 唔該晒。記住 subscribe 我哋肥仔的歌。Thank you，拜拜。